嗨，大家我有買，今日咧就唔喺高雄啦，今日我哋嚟到台南，不過呢邊咧就唔係台南嘅市中心嚟嘅，佢就係叫做永康區啦。點解我哋會嚟到永康區咧？記唔記得上年有一條8月嘅片啦，我哋都嚟咗台南嘅，其實就係揾一個老闆喺小琉球認識嘅台南嘅大哥啦，然後又開箱咗一啲豪宅、一啲樣品屋咁樣嘅。咁如果想睇就睇翻嗰條片啦。咁至於點解我哋今日嚟到永康區咧？個事緣咧就係因為我9月嘅時候生日嘅時候，老闆就做咗一個非常之大嘅 event 啦，咁啊請埋喺小琉球認識嘅朋友啦，喺各地過嚟咁樣，即係有喺小琉球認識嘅人，但係佢哋係嚟玩或者已經唔係住喺小琉球，都專登翻嚟。咁大哥就係其中一個位啦，咁佢都有參與到我哋嘅一個好大嘅 party 啦。咁因為老闆嘅媽咪啦，都嗰次喺小琉球啦，未帶過佢嚟台南嘅，所以咧。大哥就話：阿姨，你沒有來過台南，好，我帶你去吃最好吃嘅東西。所以就產生咗今日我哋出現咗喺台南呢邊永康區咧，其實就係大概我諗市中心喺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往上少少啦。大哥就有話要帶我哋食唔係遊客食開嘅嗰種牛肉湯。呢個老闆嚟揾佢食飯嘅時候食過一次，話真係一個好超頂嘅牛肉湯。佢食完之後話：我好想帶嚟，好想帶嚟。但係呢度咧，我哋自己嚟嘅話咧係有啲難度，同埋我哋難。今次終於可以同老闆帶埋長輩一齊過嚟啦。呢度有咩咁好食咧？呢度我就係覺得佢個湯頭同其他真係間間都唔同。即係佢好食嘅，其實有好多間，佢又唔係話即係地球上最好食，但係佢係個湯頭嗰種味道係咁多間都冇一種同佢一樣。我又完全我形容唔到嗰陣係咩味，你陣間食下你就知嘅。我好期待啊！所以佢喺度講話，帶我哋食嘢，我話哇好想帶你哋試。上次佢帶我嚟呢一個咁樣，咁我哋於是乎就約喺呢一度等。應該平時都要排下隊咁樣嘅，我哋比較早到，而家都係11點左右嘅時間。想話佢如果我哋直接喺呢度等嘅話，佢又唔使話特登入要去火車站接我哋啊嗰啲咁樣。因為我哋今日有長輩喺度，佢就下點到點咁樣，我又唔想人哋咁辛苦咧。我哋本身係諗住搭台鐵上嚟嘅，搭火車上嚟嘅，但係咧唔記得咗今日禮拜日。琴日睇嘅時候嗰啲飛就已經冇咁早啦，已經係晏啲嗰啲。咁但係諗下，我哋3個人其實買火車飛又唔係特別平，咁不如 call 架 Uber 上嚟，哈哈哈哈，1000幾蚊台幣啦。即係其實咁樣一趟，其實我覺得都 OK 嘅，又舒舒服服。而家我哋喺一個完全係住宅區嘅地方。I'm falling through the sky for you. I promise not gonna lie. Showing more of this side. A victim of different lies, but I might try for one of a kind. I might try for you to see through. 哇！南部嘅美食真係太多，尤其今次有在地嘅台南人帶我哋吃吃喝喝。咁樣爆食法咧，我真係好驚我會再肥翻，但係唔怕，我有懶人減肥法，零節食，唔使運動都可以輕鬆瘦。想知點先可以一勞永逸呢？其實只要養好腸道嘅瘦菌，踢走啲肥菌就可以提升熱量嘅代謝，從根本養成易瘦嘅體質。咁至於點做到呢？好彩！我有 Colli-G 嘅 Slim Pro 極瘦菌，每日瞓之前或者餐後食一包 Slim Pro 極瘦菌，將200億嘅瘦菌定植腸道，平衡翻體內嘅肥菌比例。只要增加腸道嘅瘦菌咧，就可以提升呢個基礎嘅代謝，阻止脂肪嘅合成，加速呢個白色脂肪嘅燃燒，唔需要刻意節食或者做運動，都可以輕鬆瞓住瘦。Slim Pro 內含5種醫療級極瘦益生菌組合同埋5類消脂成分。臨床實證持續服用 Slim Pro 極瘦菌4個禮拜，喺冇節食同埋冇增加運動嘅情況下，體重減少咗2 kg， 體脂率下降咗1%。餐前配合埋佢嘅姊妹產品卡路卡懶人燃卡啫喱，仲可以阻隔66% 嘅澱粉吸收。以一碗白飯為例啊，大概只有1/3碗嘅白飯熱量會被身體攝取。咁我食咗呢個 Slim Pro 再加卡路卡1個禮拜左右啦，就減咗呢一個體重啦。而1個月後冇乜點做運動嘅情況下，就減咗咁多。咁我之前食過呢個卡路卡懶燃卡啫喱啦，而家2隻產品一齊食咧，我覺得個效果係更加之好嘅，同埋最緊要就係我一直以嚟嘅便秘問題咧解決咗。如果你想延脂修身又唔想做運動，就最適合食 Slim Pro 啦。
Steam Pool 同卡路吉咧都係每個口味，餐前食一條卡路吉咧就阻隔熱量，每日瞓之前咧再食1至2包 Steam Pool 咧就可以提升個代謝。食用嘅方法非常之簡單，直接倒入口用水送，或者沖佢嚟飲都得嘅。產品喺萬寧有售，由即日起到11月6號做緊限時優惠，低至89折。記得 info box 拎埋總共40蚊嘅 coupon 啦。好，我哋翻台南食嘢先。而家就嚟到呢個阿美摩紅茶奶，因為之前見過 IG 介紹啦，之後係呢一個樣嘅。之後而家同一個呢個聯成咧，我覺得好得意，所以專登過嚟睇下。不過今日禮拜日係都頗為多人嘅。呢邊仲有一個選物店，陣間可以入去嘆下冷氣。不過呢邊應該最出名就係紅茶牛奶。以前都是很喜歡看香港電影，哦，對耶，對，很多會香港電影。呢啲我細個有儲齊晒㗎，影俾我媽睇先。嗰陣儲呢啲儲到癲咗。呢邊係好多以前香港都有嘅元素，係真係好正。之後個個咧都係買完呢一個啦，之後就過嚟呢邊啦，喺出邊呢度打卡啦，好靚啊呢度。呢邊都好香港，有墮落天使啦，然後有啲小物啦，然後佢仲有2樓可以上去影相嘅。這是什麼意思？就是說你不能喝的意思。哦。說你喝不起啊，喝不起哦。之後呢度仲有2樓。女友叫我回家，你沒用啊，叫他回家打電動。燒鴨班。幾好喎，但係都成30蚊，都幾貴。而家嚟到第2站，佢哋帶咗我嚟呢個悠悠美，佢就係悠悠美照拍照相館死咯，都係讀寫咗。佢應該係啲得意嘅，即係啲底片類嗰啲。哇！個影完出嚟係咁有晒呢啲，好 Y2K 啊！我覺得買過佢，但係呢個類 CCD 好得意喎，呢個。係啊，都係1780喎，點解要抽？哦，一翻上嚟。抽呢個。要結帳的嗎？嚟呢間係布朗尼，上一次即係上年嚟嘅時候，佢哋已經有推話想食呢個。嗱，啱啱行呢個叫做孔廟商圈。咁呢邊就勁多嗰啲老宅入邊嘅小店啦，即係都係一啲其實唔係你行喺條大街度會見到嘅，即係都係要真係行入個小巷度，一間好似真係入人哋屋企嘅感覺。呢個係咧大哥話呢度一個其中一個窄門，話係肥人係行唔到入去嘅。咁我要挑戰下證明自己嚟㗎。係啦，係仲 OK 嘅。哇！之後佢話呢度入面係一間咖啡店。下一個景點我哋就嚟到呢一個大哥話好好食嘅包。哦，呢好似平安包。我們不會講國語，我們不會講這個國語，我們講碰餅。碰餅。對，碰餅。碰餅。然後都是在台灣，我們都是在拜拜或者是或者是過年的時候才會特別買這些東西，因為平常不太會吃。後對，我哋已經喺台南翻到屋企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快閃呢個台南，其實都去咗幾個鐘，我覺得係行程非常之悶嘅，因為我哋有在地嘅大哥帶我哋去吃吃喝喝啦。我後尾 Google 發現，我哋其實圍繞住一個孔廟商圈啦，林百貨嗰邊咧就兜嚟兜去，咁就揾咗好多好特色嘅店家啦。咁我就翻嚟諗住開箱一下，短短幾個鐘我哋買咗啲咩翻嚟咧？咁我哋開頭咧去咗買嘢飲啦，即係買飲之後去咗個情懷合作社咧，我哋就買咗一個好無聊呢個買俾我侄女，佢係可以以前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嗰啲咧？呢個叫咩啊？即係用啲擦膠用完之後咧，呢個位可以碌翻嗰啲擦膠水啦，係黐翻入去嗰啲擦膠水。因為咧我侄女啱啱上小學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好適合佢嘅。呢一間情懷合作社我都覺得值得去嘅。雖然佢冇咗3樓影相嗰個位，但係佢啲嘢係好多香港嘅特色嘢啦。因為老爸好中意香港嘅嘢嘅。去完呢度咧之後又去咗第2個，其實都係全部啲 IG 咧勁多嗰啲妹字去嗰啲店啦。即係我哋成班入去咧覺得好有少少尷尬。係第2間咧就係一個叫悠悠美
Yoyo 味，佢哋喺度原來係幼美照相館咁樣啦。之後入邊咧佢有好多嗰啲菲林相機同埋嗰啲打卡位嘅，啲小朋友咧就話去嗰度影相啦。咁然後嗰度咧係可以150蚊台幣影一張嗰啲拍leader，買咗2部相機。咁呢一部咧其實同我哋喺福岡嗰部買係差唔多嘅，福岡嗰部咧都未影完嘅，福岡嗰部仲喺度。之後呢部咧我哋貪佢係貪食蛇嗰個，之後影完出嚟咧係會有呢啲咁樣嘅 pattern 啦。我哋睇嗰啲示範相咧係覺得好靚嘅，咁但係影出嚟咧就唔知道啦。咁感覺呢個咧就啱係夜晚之後開閃光燈影嘅。咁我哋睇下，唔知幾時影到俾大家睇下。好似呢一個特別啲嘅，另外嗰個係嗰啲日本字嗰啲咧，你去貼啲相機你唔知啲字寫乜，但係你點都要黐一個落去嗰隻咧。另外一個咧就係咁樣嘅。咁呢一部咧就係1780台幣，但係呢一個就係咁樣咯，唔知佢影係點啦，但係攞出嚟好似幾架勢咁啊，仲可以嗰啲翹嚟翹去咁樣。重點係叉電就可以用咯。佢仲可以拍埋片喎。係啊，拍埋片啊，但係我唔夠膽開住，即係因為我怕我整爛佢。哦，即係以前嗰啲相。但係點解我就係見到自己嘅？因為嗰塊鏡，其實你要開咗機之後邊度應該係個 mon 嚟嘅。然後另外就去咗一間叫做小房子，係嗰啲老宅入邊嘅一啲有機嘢啦。咁其實啲嘢都唔算好貴，我哋買咗2個潤唇膏同埋我哋買咗一個線香咁樣嘅，因為我哋本身都好中意點下聖木啊，喺屋企就點下呢啲即係香薰蠟燭咁樣嘅嘢。但係見到呢一個係咁樣，即係我哋買咗個雪松味嘅啊！最後係佢個招牌係大隻字寫住台南人的包子，原來係佢啲肉包咧係真係好出色，個調味勁好食啦，同埋嗰啲包嘅質地啦，佢有凍食有熱食嘅，凍食就可以拎翻嚟咁咪再叮啦，熱食佢就可以即時買即時食咁樣嘅。我哋食咗2隻，一款係齋肉啦，一款就係有埋菇同埋蛋黃嘅。2個都超級好食，老闆形容就係好似炒咗個餸咁樣擺落去感覺。即係平時香港，因為我哋都好中意買嗰啲頹包咧，咁中式包嚟講，哇呢個真係好出色！大家去開林百貨啊，或者個孔廟商圈行嘅話，一定要去試下，係一定去試。我哋呢個快閃台南幾個鐘之旅咧，雖然短，但係非常之滿足。下段片再見，拜拜！新屋啦，應該係。